前輩，佢哋位嚟咗啊！月池姑娘，邊個？你喺度裝咩啊？我冇啊！前輩，咁樣做快唔快啲啊？做唔夠快，快啲仲好啊！你係咪應該叫我小倩？小倩又好，清歡又好，你唔使緊張噶。至於頭先嘅事，我會同你保守秘密噶啦。月池，月池，前輩，你咁做太花心啦！大俠風雲變色，狂風擋路啊！而家方向分辨唔到啊，煙塵下點算啊？一路上你妖氣沖天，千鈞一髮，快啲跟我繼續趕路。鬼驅魔令，我掟！龍霄九天，萬劍齊飛。飛行，道人道，道神道，自求人間道。妖也好，魔也好，都道最好。少年老，天地鬼哭神號。大地舊日江山，怎麼會變血海滔滔？怎麼盡是不歸路？經聞世間，怎麼盡是夢到？